雞都唔算好大隻嘅，仲有雞髀，佢應該係呢度有啲不規則嘅燒焦咁，應該係炸嘅。最後一個送上嚟嘅就甜品反沙菠蘿，咁同反沙芋頭個樣就真係唔多。呢度咧亦都有寫晒呢個舞獅表演嘅時間嘅。10點鐘係第一場，每場40分鐘，係有啲可愛環保袋。通常呢啲咧都唔係批量生產好多嗰種啊，唔使驚出到條街撞款嘅。Hello， 各位觀眾早晨啊！今日係星期六嚟嘅，而家朝頭早啱啱過咗11點。我所在位置就係佛山啦，咁咧過11點就梗係過嚟食嘢先啦。我哋去我哋以前咧咪疫情期間啊，咪成日喺即係廣州禁晒堂食嗰段時間咧，我哋當時又經常會過嚟佛山啊、南海啊、順德嘅。咁有一間餐廳咧，當時過嚟佛山就試過都幾好。咁啊今日咧就一試再試啦。次過嚟呢邊就係疫情期間啦，咁啊都好多餐廳可以開嘅。時至今日變成咧，變咗好多飲咖啡嘅地方喎。嗱，呢個又有啦，係咪？樽哦，嗰個唔係讀樽嘅喎，嗰個應該就裝啊！哇！哦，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係飲完又飲啊，飲完醉啊，唔知啊，差唔多咁嘅意思啊。喺佛山咧，嗱呢啲係老城區，喺廣州都好少嘅，你睇下幾好嗰啲綠化幾景。全部都係樹嚟嘅。我哋去嗰個餐廳叫有記，有網嗰個有啊，都係食啲傳統粵菜，坐起身又唔算話太逼傑嗰種咯，就冇上一集嗰啲咁逼傑嘅，半戶外嘅，幾好嘅，有少少似大排檔咁嘅形式嘅。呢啲小區夠舒服㗎，係啊，係。佛山、南海、順德，如果係啱我哋廣州人嘅話，就佛山係最舒服。佢有呢啲老城區嘅感覺。佛山比較好。係。地鐵又方便。佢本身有地鐵，而且佢係一個老嘅城市。啊，似潮州、廣州、佛山咁樣樣咯。同埋咧，佢傳統嘅嘢又有。但係咧，停車就比較麻煩。道路設計好啊。我哋將個車停咗好遠。因為呢度抄牌好快嘅，我哋都唔夠膽亂咁停嘅。居住環境好舒服。既又啱我哋啲口味嗬，又唔會咁撩楞。冇錯，冇錯。咩街啊？陶瓷街，等我查下仲有幾耐先，差唔多到咯喎。嘅地方，又有幾個地鐵站，就係咁啦。又或者去到嶺南天地，所以我比較中意呢邊。佛山，冇錯，有一間喎對面，成條路都係啊，4、5間喎。精品咖啡。好優雅咁樣坐喺度飲杯嘢。又有電動自行車租，條路又好行啲電動自行車。廣州冇嘅。呢度就叫普蘭二街啦，我哋去金魚街。呢邊金魚街呢邊，好似唔知喺邊個口前邊嗰度轉入去，又一間，即係全部都係咖啡店咁樣搞到好似。至於有記咧就喺呢度啦，唔知有冇位啊？我哋遲咗少少啦。咁啊，始創於1980，勁啊，應該有位啊！我哋見到呢度都有位。咁啊喺呢度入去嘅，呢個位置入去嘅。有個問題咧就係雖然啊而家都仲有位，但係咧已經都坐得好滿噶咯喎。係喎，嗱，我哋唔識路兜遠咗就已經冇位啦。嗰度有一張，但係嘈啲嗰度。嗱，嗰度又有一張，睇下先。Hello 各位觀眾啊，而家11點差唔多20分啦，我哋終於揾到位，又係呢種半戶外喺佢哋餐廳側邊嘅一啲餐台啦嚇，2人台。就係咁樣啦，咁啊至於老婆咧睇緊餐牌啦，咁啊佢呢度咧比較得意嘅就係要數碼點餐嘅嚇，係為數不多老字號餐廳裏邊咧仲係用數碼點餐嘅。至於佢又發現咧順德雙皮奶，你食嗰個咩骨好食話？1980年係嘛？1980年喎，又一間老過我㗎，我哋上一間又係1980嘅喎。又嚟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，有記
咁啊40年老字號㗎啦，又係一間可能老過我嘅飯店啦嚇。咁佢哋呢度啲嘢食咧就唔係又好千篇一律嗰種嘅，通常啲老飯店都係咁嘅。上次我哋食過呢個秘製蝦醬骨49蚊，上次個女又陪我哋嚟嘅，呢個可以考慮，呢個好唔好啊？呢個佢唔會話好油膩，因為佢係乾身嘅。咁啊，反沙菠蘿都有，真係得意嘅。想試下呢個好，食唔使打包都得呢啲可以。咁啊，再嚟仲有就係叉燒啊。其實呢個係好中意食嘅，但係考慮到有蝦醬骨，我就唔點呢個啦。點蝦醬骨食過係嘛？咁啊，我中意呢個其實講真嘅。咁啊，至於乳鴿啊、燒雞呢啲就不講啦啊，但係都有嘅，吊燒雞75蚊一隻，乳鴿就竟然係時價添，碌我啦！乳鴿嘅時價真係。釀豆腐。鹹薄叉好出名嘅，但係越嚟越我唔中意食薄叉，因為係上次食過係好食嘅，冇錯。但係咧就我自己一般啲蓮藕啦，同埋黃鱔飯，上次都好似食過黃鱔飯、烤羊排應俱全啊，同埋拆魚羹40蚊，招牌豬手時價，同埋養生黑豆腐30，邊個好啊？呢個拆魚羹好啊嘛，因為我哋係揸車嚟嘅，所以咧食唔晒打包走都冇問題嘅嚇，叫多一兩味食剩今晚個女繼續食嘅啫嘛。嚟就係啲熱氣嘢啦，38蚊，蒜香雞中翼、缽仔魚腸，你敢唔敢食啊？28蚊，太汁樣，禾蟲就食咗啦，同埋呢個價，係唔得，禾蟲好貴嘅。咁啊，仲有魷魚酥、蠶蛹。撈起藤椒魚皮啊，好多嘢食㗎喎！仲有魚卜，好似上次有食過魚卜，我都唔係好記得。有冇？你啲印象好差。係啊，我啲記憶力好差。啲記憶力好差，食過咩都唔記得。仲有咩啊？黃花魚38蚊一條，幾好啊！陳皮骨49，同埋呢個有啲佢係菇青啊，蒜香骨，同埋特色撈粉啊，煮食可以試下呢個，25蚊。跟住剁肉餅35，老少平安啫，魚肉同埋豆腐蒸埋一齊咯。以前我屋企成日煮嘅，而家少咗。咁啊，基本上就睇過係咁。哇！呢個特別啊，白花洋冬菇啊，同埋五柳蛋又有。呢仲有呢個鹹蛋黃焗沙華88蚊喎。邊個係咩？羅氏蝦嚟嘅，好貴嘅，同埋主食咯，薑汁糕啊、雪媚娘啊、順德雙排蟹都有10蚊啫。招牌鮮肉餃30蚊一打喎，試下啦。第一個送上嚟嘅就係燒雞啦，75蚊一隻。又試下佛山呢邊啲燒雞係點啊？咁佢有配一個太汁嘅，同埋咧啲頭頭頸頸全部都齊晒，真係主打一個還原率極高啊！試過好唔好食啊？嗱，呢嚿啊我最愛啦，好脆。呢嚿我最愛啦，因為點一啲太汁，咁啊佢油又唔算好多喎，雞都唔算好大隻嘅，仲有雞髀，佢應該係呢度有啲不規則嘅燒焦咁，應該係炸嘅，都應該係正常。唔係喎，但係啲雞翼又好似好深色嘅喎，好難講啊！燒啊！試下呢個，皮係好脆嘅，一咬佢就會裂開嗰種嘅，好食。咁同埋呢嚿咧，又唔會係太乾嘅，裏邊咬落咧，即使呢嚿應該都會幾乾嘅咧，都會有汁水嘅。哇！我豆腐又多咁樣嘅喎，有啲紅腰豆腐係炸過、煎過、炸過嘅。哦，唔該，仲有手套添，唔該你。仲有手套添。咁啊，我哋仲叫咗個反沙菠蘿啊，28蚊。嗰個豆腐咧30蚊，佢又唔算好貴。燒雞新鮮嘅，現炸嘅梗係貴啲啊。唔係炸嘅，係燒嘅，係燒嘅，成日講人炸。好食啊！點咗太汁之後，好食啊！老婆就話可以唔點渣，咁啊唔點汁又唔點汁好食咯。我揀嚿好脆嘅嗰啲皮係。揀嚿呢個咧，不如呢嚿又係屬於我。好脆。好脆啲皮，冇錯。皮脆啊！咁啊下邊呢度再睇下，都有汁嘅。
但唔算話好好多好多。我哋今日怕食到啲嘢好鹹啊，所以諗嚟諗去都冇叫嗰個蝦醬骨就係咁解。家私上次食過，又可以試下啲新口味啊嘛。哇！仲有手套添，攞手食係嘛？食雞髀就要用手，啱先阿靚女同我哋講，等我整好先。要斬埋啲，如果唔斬現上咁咪仲過癮。自己搣嗰種啊，順德餐廳就中意咁嘅。睇下呢部分啦，我唔識嘅雞髀，呢啲留翻俾阿女啦。應該呢度好食嘅呢個，哇幾靚！佢又唔算話肥到啲嗰啲油脂肪好多嘅，有但不多。雞髀都幾靚啊，滴汁咁嘅話，一路揸住一路滴汁。同埋有啲燒雞咧唔靚啊，睇呢度就知啊。佢內籠嗰度咧好多醃料啊，雪藏得好犀利嗰啲咧就會咁啊。佢呢度咧內籠呢度都唔會話唔得見好硬身好多醃料，即係我哋譬如有時去趁墟咧，咪見到嗰個老細成日就嗰部機轉嗰個咧，嗰啲咪就係唔靚嗰啲平嗰啲啊嚇，就係會有呢種情況。至於呢啲咧冇嘅，脆卜卜真好食。嗱，我哋係食緊燒雞咧，而家咧12點鐘都未到咧，已經要叫號，已經要排隊嘅。先頭我哋喺過嚟嘅路上咧，行錯好多路啊，兜遠咗好多。原先係10點9個字到，45分到就到嘅，但係咧兜錯咗路啊，又揾停啫，爭啲再遲啲就冇位嘅。夠硬肉又夠圓，幾好。雞種唔差，擺翻齊佢，係試下隻雞翼定好有啲骨腍腍淨淨嘅。哇！呢隻雞翼燒到乾晒，燒到乾晒嘅喎雞翼。呢個唔好留俾個女啦，留翻個雞髀俾佢嘅。呢啲。媽唔知做乜嘅。叻，今日真係。哇！好難搣開。不在狀態。好香脆嘅雞翼。呢個真係值得一試。雖然好似價錢貴啲咁多，但係即係值呢個價錢嘅呢條燒雞。你好睇咩雞種？雞種又好，又夠新鮮，唔係嗰啲25蚊一隻都唔知喺邊度揾翻嚟啲雪藏雞啊，幾好呢個。接落嚟啊，就到呢個紅腰豆黑豆腐啊，老婆試過好。咁咧豆腐咧就如我先頭所講啊，佢係炸過嘅，表皮咧有少少脆，中間咧就好嫩嘅。嗱，夾開俾大家睇，一夾開就知啊。咁中間咧就係呢種黑色嘅豆腐。咁啊，黑色嘅豆腐咧就唔係黑色嘅嚇，佢始終黑豆啊，咁脆內嫩，有食臭豆腐嗰啲口感，但係又冇嗰種邪惡感啊！哎呦，個汁啊鹹咗啲啲咁啫，咁啊用嚟送飯就最好啦。最咧突然間又有碗白飯，呢啲飽肚飯、飽肚餸，再食啲紅腰豆。呢啲炆豬尾又好食，相比之下紅腰豆好食啲，夠粉啊！呢個試過啦，相比之下咧，我認為送飯都係呢個好啲，尤其呢嚿喺度呼喚緊我最中意食呢個部位，食多件啦。呢件正啊！嗱，佢啲皮咧，佢啲皮下脂肪咧，真係唔算太多，少量啦，肯定要有先得嘅，唔係好鬼柴噶嘛。哇！呢個吸滿太汁，呢個正啊！我諗我已經食咗1/4隻雞，就係冇食隻雞髀。嗱，繼續食。如果冇依一啲肥嗰啲啊，好鞋。好鞋係啊！但係佢又唔係嗰種啊，即係。唔係。即係又唔係話好似。少量肥咧，依然夠滑呢嚿，足足一隻雞啊，都唔嘢少啊！嗱，講得咁好，又同大家講下交通路線啊！喺呢度金魚街，咁如果一路行路去祖廟，我講行路啊，只需要17分鐘嘅啫。咁啊，都唔係太複雜㗎。你嗰個普蘭宜街一路咁樣過啊，係啦，最好係踩部單車過去。踩單車最舒服。好舒服嘅。咁啊，如果即使係行路都係幾分鐘嘅啫，17分鐘就到得到。咁啊，祖廟嗱就呢度係祖廟，呢度祖廟地鐵站。因為呢度係嶺南天地，呢度啊馬可孛羅。咁等陣咧，我哋會去嶺南天地嗰度行下嘅。
各位翻到嚟祖廟遊玩，睇到嗰個醒獅過年嘅時候啊嚇，睇完醒獅過嚟呢度食嘢又得。咁但係咧都係嗰句咧，一定要走好時間啦嚇，晏咗一定係冇位，11點鐘開門。你諗住咧就平時12點鐘食飯，你又提早1個鐘。係啦，冇錯啦。晚上啊6點食飯，你又5點鐘去。係啦，就翻好啲時間佢。晏親啊！等親位啊，任好食你都唔想食。冇錯。等1個鐘咁樣。冇錯。嗱，我哋繼續食下，等埋嗰個反沙菠蘿，睇下有咩技巧喺裏邊咁受歡迎。最後一個送上嚟嘅就甜品反沙菠蘿，咁同反沙芋頭個樣就真係唔多似嘅啦，但係都見得翻成件菠蘿嘅，成件菠蘿同埋嗰啲糖面頭嗰啲糖漿唔算好多喎。哇，咁嘅喎。夾嚿細細地試下啦。哇！夾起身嗰啲感覺又似嘅喎，有陣好似糖咁嘅糖漿咁樣包住啊嘛。上次去潮州都冇食反沙芋頭咯。嗱，咁樣篤住，因為外表係脆嘅。唔知大家有冇食過反沙芋頭啊？我就食過嘅。過癮嘅。好多糖漿喺面頭嗰種啦。咁佢呢個咧菠蘿就酸啲就啱啱好中和得到，但係咧非常之熱。等一等先。至於老婆不停喺度食佢食咗好多，同埋佢話唔熱嘞喎，食咗啲爆汁嘅感覺嘅，咁過癮。攤中咗之後咧，冇咁辣嘴啊，食到食物嘅味道啊，酸酸甜甜。咁我又唔係咁中意酸，呢幾年已經好咗啊。之前我好討厭酸味，呢個酸酸甜甜幾好，尤其咧我好中意食啲餸咧鹹味，有佢可以開胃啊，中和翻好多。開胃啊！飽啦，已經等位等到咁喎，而家係12點17分啊！室內室外都係啊，大家食得幾開心。嚟佛山旅遊就係想咁噶啦嘛。嗱，坐喺戶外又有先頭咧，我哋爭啲坐咗嗰個位啊。咁啊，如果夏天嚟到可能會熱啲咯。如果係從而家開始等，要等幾耐咧？所以各位觀眾翻到嚟食嘢嘅話咧，就一定要早啦。呢度咧以佢哋嗰個翻海量咧，起碼等1個鐘。再嚟係啊，仲有咖啡飲㗎，仲有招牌冰沙椰子冰啊，14蚊。之後我爭啲想飲嘅花雕醉蟹38，好啊！我哋係食飽飽啦。我哋見到大多數都係廣州車牌嚟喎，可能佛山人咪唔食呢個嘅，廣州車牌多。澳門都見到，我哋啱先見到啦。咁啊有粵2set牌嗰個嚟嘅，係幾特別嘅啲味道，又係嗰種唔係千篇一律嗰啲感覺咯。佢唔係靠以平嚟取勝嘅，但係價錢絕對唔算貴。以前就再平啲，咁啊而家因為冇得加多加幾蚊啦，加少少啦，即係加咗之後都係正常。係都係正常價。我哋講緊以前係疫情價，咁啊附近都多嘢玩多嘢食，同埋都係啲老字號啦。除咗啲咖啡店，路都係咖啡店。咁我哋而家打算咧就先去攞車，就係揸車過去嶺南天地嗰邊啦。咁啊唔行路，因為有稱住袋燒雞行去嶺南天地好似未免。呢度有咖啡店啦，有冇嘢食嘅咧？有，係冇嘢食嘅。佢賣埋嗰啲器材嘅。咁啊前邊係稅務司事務所，即係幫人報稅嗰啲啦。140蚊啊，139，我記得啦。30蚊，不過我哋揀呢啲都係屬於普通嘅。你經過咧，又睇下附近樓價，垂虹小區，咪即係我哋而家企緊呢度咯。8100蚊，69萬啊！有85平方米，幾好啊！你睇下，你唔好睇上邊啲萬科廣場嗰啲好鬼遠嘅喎。萬科嗰啲人哋新樓，係啊，新樓冇得講嘅，佢規定咗㗎啦。嗱，呢啲北滘又係，咁仲有北滘唔係千燈湖、石灣呢啲係遠啲啦。唔係睇咁睇㗎。嗱，就係面前呢啲咁樣咯，係啊。咁啊冇電梯嘅，肯定唔會話有部分有啊，但不多。嗱，譬如呢度普蘭二街啦，可能分分鐘就係裏邊呢啲咁嘅，唔出奇㗎。
但係咧佢個交易量就唔會好大啦。呢啲就有電梯啦，幾好啊，8000蚊嚇。最主要呢度咧地鐵站又唔會太遠，踩一部單車過去地鐵站又得。祖廟同埋簡村，即係簡村叫咩地鐵站啊？嗰個同濟地鐵站都係好近。嗱，上一集咧，我哋咪喺海珠廣場地鐵站咁咪同大家講過點樣過嚟佛山同埋順德嘅，大家憑印象諗下啦。如果喺呢度譬如話同濟咁樣啦，要去翻去西朗市場咁嘛，我哋成日去西朗市場，好快就到㗎啦。嗰個沙苑啊，係啦，佢就一路連到沙苑㗎嗰條線，唔使轉線㗎，佛山嗰條線。冇錯啦。咁又或者如果順德咧就稍為遠少少啦，係咪？就淨係去得到下邊沙苑嗰度嘅或者南站啦，因為南站咧其實遠離咗市區好多嘅。至於1號線咧，你咩都唔使轉，直接就到，而且南站好大嘅。西朗轉線咧就好方便嘅，跟住啲人行啊，係㗎啦。性價比啊！佛山呢度係啊，真係啊，無論生活啊各種，即係你譬如廣州咧點講咧，畢竟太多。廣州咧啲屋咧舊城區我講有好多錢咧係攞咗嚟俾學位嘅，係啦，人哋啊，正準備攞車啦。呢度又有個餐廳㗎噃，沙苑小食啊，好似係即係嗰啲小食咯，腸仔啊咁樣坐喺路邊食幾開心。不過我都好多年未食過沙苑小食嗰啲蒸包啊，落個麵啊咁樣咯。沙苑小食。係佛山好多呢啲小店，因為佢租金平啊嘛，佢唔使話捱貴租啊嘛。嗱，譬如呢個咁，我都記得啱先我停車嘅時候咧，品唔求其啊，出品唔求其啊。上次我哋又記得佢呢間嘢，當時又拍晒烏蠅街咧，疫情你冇得講嘅。但係依家你啦，隔離啊間燈火通明火車頭嘅咩啊？火車頭越南菜啦，應該係。中間係嗰間係黑白咖啡店啦。我哋架車停咗喺嗰度，攞車走，又翻到嚟祖廟地鐵站呢度啦。呢度咧就 A 出口，咁應該嚟講係佛山最熱鬧嘅一個地方嚟嘅啦。正前方一路行過去就係祖廟，咪大家可以想象到有幾近啦。跟住呢度就係嶺南站，又係一個大型嘅商場嚟嘅。再嚟最老牌咧，當然就係面前嘅百花廣場啦。不過裏邊就肯定冇先頭我講嗰幾個商場咁新派咯。呢度咧仲寫住1997年1月18號正式開業。咦，咁咪差唔多到1月18號咯。特紀念百花廣場締造者姚若貴先生。咁啊，呢個應該係李小龍先生嘅像嚟嘅，尊師重道。首先嚟到呢度又講下附近酒店價格啦。上次咧我哋咪講過馬可孛羅咁啊，梗係貴啦，596蚊。咁但係譬如如家呢啲對面邊度有如家？如家商旅酒店係啊，278咯。都唔係啊，278講緊最平嘅今晚價。佢呢度就係地鐵口。係啊，嗱，雙床房啊328，雙床房328。咁啊，高級大床房340，呢個地頭好啊，係就係祖廟。係啊，嗱就係咁樣，祖廟地鐵站，呢個方向就係祖廟嶺南天地，咁啊同馬可孛羅爭一倍價錢，咁啊唔同啊，馬可孛羅靚好多嘅。但係呢度唔差，你睇下上面。地段唔差，地段唔差，你睇下都好新啦。可以選擇得過。兩300蚊咁嘅地段。係。嚟到佛山，我哋而家唔使住酒店啦，我哋而家就過去嶺南天地行下。祖廟咧就唔入啦。但係如果各位觀眾翻到嚟要遊玩祖廟嘅話咧，記得早啲嚟，因為點解咧？最好咧，我哋上次咪講過話住馬可孛羅，然之後過去祖廟嘅。咁其實住呢個酒店都得嘅，如家睇啱時間一早入去睇聖師，最精彩嘅。最早嗰幾個入去就冇錯嘅，寧願你買份早餐坐住喺裏邊食都得嘅啫。入去祖廟裏面等醒獅霸頭位，慢慢等啲醒獅咧，啲獅子咧就會同你互動噶啦，say hello喺你面前揈嚟揈去咁，好過癮㗎嚇！門票只需要18蚊一位。
面嘅商場咧就比較老派、比較舊嘅。如果講到佛山最靚嗰啲商場咧，就係呢一個啦。咁啊叫嶺南站，裏邊咧就好似我哋翻去廣州嗰啲什麼天環廣場啊，咁啊低啲啲咁多嘅嘢，但不多。喺前邊往右轉咧，嗱，只有佛山點解叫佛山咧？就係呢度啦，就係前邊嗰座山，佛山就冇佛山，就得呢座山嘅啫。所以咧，因為佢得一座山，所以叫佛山啊。係啦。冇錯啦，順德就唔好講啦，係。我唔係咁計啊，呢個啦，佛山嗰座山就係呢座山啦。咁其實唔係嘅，講笑嘅啫。佛山點會冇山？有嘅，比佢高過，而且呢座都唔叫山。咁啊，嶺南天地可以喺呢度行過去咯，喺呢個商場隔離咁樣行又得，又或者嗰度行過去差唔多。總之，嶺南天地咧就喺呢個方位，祖廟咧就喺呢個方位挨住嘅。咁如果揸車翻到嚟呢度咧，我相信唔多啊嚇，因為咧係啦，因為咧有好多香港觀眾問我，究竟農曆新年嘅時候港車北上得唔得？得，因為點解咧？到農曆新年嘅時候咧，廣州啊、佛山附近咧，其實道路係冇咁繁忙嘅，就唔會話嗰啲車癲咁樣飛啊、攝啊咁，係唔會嘅。所以如果一年之中真係要揸車翻嚟廣州遊玩嘅話，就係只有農曆新年嘅啫。咁順便又過埋佛山呢邊都可以嘅，係咪先？幾好下㗎！幾好下㗎，幾好行嘅條路。行高速又得，唔行高速又得。如果你唔熟，咪唔行高速，慢慢等燈咯，幾好行嘅，唔會好多貨車到時候。因為個揸貨車嗰啲做工嘅人咧都翻晒老家過年㗎啦嘛。咁喺我佛山祖廟嘅對面咧，就有一個停車場好大嘅，唔知10蚊一個鐘啊咁咯。咁啊停嗰個車就過嚟祖廟遊玩啦。呢度就係祖廟啦，已經有順德雙皮奶坐到滿啦。因為佢合併咗之後咧，雙皮奶又屬於係啦，又係佛山嘅啦。咁咧早啲嚟呢度，喺呢度嗰個位置度買飛入去睇聖獅，朝頭早8點半開門啊。總之第一個入去就冇錯㗎啦。8點9左右咧就開始有得睇聖獅，睇完聖獅先至去飲飲食食，幾好㗎。港車北上先啦，我哋喺路上過嚟嘅時候咧，都見到好多佢唔係粵意些牌啊，淨係得個香港牌嘅咋，或者澳門牌啦，香港牌多嘅，咁感覺到佢哋揸車咧唔係好熟，一路行一路會往右挨嘅，因為香港係右軚啊嘛。咁一路向右挨，跟住佢咧又唔係好識路咁咯，因為車多啊嘛。但係如果到農曆新年期間咧，好好揸廣州嗰啲路。乜嘢？哦，結婚，新娘新郎，呢度就係祖廟啦。裏邊睇聖獅，過癮啊！附近啲旅遊業啊，大灣區旅遊業好翻啊，有外國遊客啦入去參觀，因為有幾個國家已經免簽嘛，啱先嗰啲係西方人，德國都免簽啦咩？咁好？但我哋唔免過去，佢免咗嚟嘅。咁唔同嘅係嘛？即係你會旅遊業會好咗咯。起碼賺下佢啲歐羅先啦，係咪先？幾好嘅。咁我哋泰國免簽啦，永久免簽係嘛？係啊。泰國馬來西亞啦，慢慢就會多㗎啦。東南亞最好玩呢兩個地方嘅，好似新加坡都準備定係已經落實咗。日本又係咁就可以。但係日本咧唔同話去東南亞快，我哋4個鐘頭、3個鐘頭就到。日本都差唔多㗎咋。同埋菲律賓啦，我睇見香港快運咧飛菲律賓飛馬尼拉咧好平。菲律賓要去長灘島。最好啊！直接免長灘島。直接去長灘島，我哋去過一次啦。好靚，但係咧坐車去啊攞命，坐足1日。我哋嗰次經澳門去嘅，坐咗1日。係啦，晚點，即係菲律賓當地嗰啲航班，因為我哋國際航班同國內航班唔同噶嘛。咁咧，我哋爭啲遲到㗎啦。嗰次我最記得㗎啦。佢係由一個 A 口去到 B 口咧，要坐巴士。趕差冇車去到塞車塞咗個幾鐘，
咁啊要死緊啦！今次諗住已經係賣過啲飛㗎啦，因為佢都好平嘅，都冇所謂。去到飛機晚點，買咗好多 double， 再翻去再嚟多次都仲講得切夠做。好啦，唔講啦，我哋嶺南天地行下啦。嚟到呢度咧，咁我係就去嶺南天地嘅一條路嚟嘅。咁喺呢度咧就有好多小食。相比嶺南天地裏邊嘅小食咧，好老實講，呢啲係低端啲嘅嚇，但係咧價錢相對亦都比較便宜。咁如果你喺度睇啱有心頭好嘅，即係你有啲你一睇上去你唔想食嘅咁啊，梗係最好唔好啦。但係如果有心頭好嘅咧，都可以出手食咗少少先，因為入到去嶺南天地裏邊咧，價格就不便宜㗎啦嚇，好老實講。咧就一定要睇清楚先，有啲係未必大家接受得到嘅，譬如話嗰啲燒生蠔啊咁你哋腸胃頂唔順咧，就真係要小心啊！又或者呢啲雞蛋仔啊咁啊，椰子汁就應該係可以嘅，不過咧我哋都唔會喺度買嘅，一來又真係食到好飽啦，二來都唔係好啱嚇。如果真要買椰子汁咯。呢度咧就已經可以睇到祖廟裏邊嗰個醒獅嗰度啦。咁嗰啲人咧就係咁樣坐住喺度等開始表演咯。跟住我舊年農曆新年嘅時候曾經嚟過一次，當時水都唔記得買，太急啦。咁喺裏邊坐住係可以喺呢個士多店裏邊買水嘅，咁啊都幾方便嘅。呢度咧就係嗰個出口啦。咁呢度出咗嚟就入唔翻去啦，只出不進嘅或者係安全口。再嚟大家睇下呢度啦，就咁坐住喺度咯。如果早啲嚟8點半一開門入嚟就可以霸到頭位嘅。咁喺呢度咧亦都有寫晒呢個舞獅表演嘅時間嘅，10點鐘係第一場，每場40分鐘。有一件事情大家要注意嘅咧，就係佢落雨啊係會暫停，因為點解咧？唔係話怕搭濕嗰個獅子嗰啲毛啊，而係咧佢濕嘅咧就會跣一跣咧，咁就出意外就不好了啊！大家要就好時間啦，係啊。之後我哋又嚟到華為啊，唔係嚟到嶺南天地啦。咁啊上邊係索尼，下邊係華為。咁啊呢度咧就係嶺南天地所在地。喺嗰度入去，喺嗰度入去啦，嗰度入去啦。終於咧，我哋又入咗嚟嶺南天地呢度啦。咁我上一次嚟嘅時候咧，係工作日嘅早上，咁啊梗係冇咁熱鬧啦。今日係一個星期六，當然比嗰日熱鬧得多。對面又有賣遊戲機㗎啦，樓下咧就係賣緊咖啡嘅。咧又有一啲好似去到東山口先至會見得到嘅時裝店啦，仲有無人機賣嘅添。每一次嚟都見唔到，今次終於見得到嘅集市啦，幾熱鬧啊，係咪？去到星期六日咧就最熱鬧，平時都會開，但係梗係冇依家咁熱鬧啦。咁啊都係買一啲飾物嘅，我哋落去行下。都係以飾物居多，小食就不多。咁啊，但係都有啲茶杯啦，有啲公仔啦，有啲飾物啦。咁啊，就玩得好開心嘅，影下相啊，揀下啲心頭好啊，賣衫嘅又有啦。即係比我哋屋企幼兒嗰個咧，真係好得多。而家我哋屋企門口幼兒嗰個集市咧，真係越做越低端啊！連嗰啲嗰啲打波射槍嗰啲都有，真係笑死啊！唉，有衫賣啦，呢啲就勁好多噶啦，呢啲高雅好多，係咪啊？嗰啲波子啊，幾錢啊？細嘅5蚊，大嘅20蚊，買2送1。有一啲手繪紋身啦，
環保袋啦、小耳環啦，有啲可愛環保袋。通常呢啲咧都唔係批量生產，好多嗰種啊，唔使驚出到條街撞款嘅。仲有呢啲咩？呢啲係送俾人好喎，79蚊唔貴啊！呢啲畫框咁現場製加10蚊，你可以寫你嘅願望上去啦，一朝暴富嗰啲咧。呢度繼續往前邊呢個方向行咧，咁就有更多嘢睇嘅。但係今日可能未必遇得到啊，就係、平時有一個嗰啲打功夫嗰啲人咧喺度練習嘅。咁可能今日冇㗎嚇。嚟面前呢棟舊屋咧嘅主人啊，就係以前嘅主人啦，就姓簡嘅。咁佢哋咧就開咗個煙廠啊，就叫做好出名嘅南洋兄弟煙廠啦。呢個就係佢哋嘅舊宅啊。咁喺佛山呢度咧係有好多簡氏啊，姓簡嘅人㗎。咁簡村就係其中佢哋嘅一個村啦。咁再嚟，如果要食嘢咧，嗱呢度又有冇米粥，價錢唔平，但係又係呢一種咧坐喺半戶外嘅，幾舒服㗎。咁仲埋呢個啦西餐。比較優雅嘅食得上菜都好快嘅，Gaga啦，我都食過2次，都比想象中要好啦，但係價錢唔算話勁平。呢個上次我哋經過又想試下，不過可惜當日得我一個人。呢個係食越南菜嘅湄公河酸辣海鱸魚啊嚇，越南菜咁又係咁樣坐喺度半戶外，幾好㗎嘛。咁嶺南天地咧真係要等星期6日啊、週末嚟啊、節假日就最好啦。平時我嚟咧冇乜人嘅。到依家咧就好熱鬧啦！咩啊？入去呢度睇下。哦，好啊，入啦。好，我哋入嚟呢條巷仔睇下。要嘅就係呢種新舊如舊啊，修舊如舊嘅感覺。又有啲坑渠啦咁如果係閒日嚟嘅咧，啲老細又冇乜興致啊，好似望天打卦咁，客人少啊嘛。嚟到而家。啲餐廳又坐滿人，幾好嘅，又有飲茶嘅鋪頭啦。呢個又有，啱先咪呢間咯。喂，啱先咪呢個白蘭花，係咪？佢租咗外邊嗰個地方咁嚟用。隻貓，嗰隻貓定係老虎嚟嘅？呢度又有個餐廳嘅喎，芝士薄布牛肉漢堡喎，38蚊一份嘅喎。哇！呢啲食完之後飽嘅，係咯。仲有呢啲熊仔女朋友26蚊一杯嘅。奶華。哦，仲有呢啲食完要打針嘅呢啲糖尿，哇！好恐怖啊！你未食過嘅？佢食過。繼續行啦。喺呢度轉左嘅應該仲有啲餐廳係新開嘅。咁然之後呢度有幾隻長頸鹿喺度飲水添。我哋又翻到嚟小食街呢度啦。呢度咧就係一堆新開嘅小食嚟嘅。前邊又有雙皮奶添。喺前邊往右轉咧就係鐘樓廣場。呢度咧就好多嘢食嘅，譬如好似呢啲咁啦，又或者上次我去過嘅楊賢記啦。呢度竟然仲有一個，呢個係做咩㗎？呢個係食粥嘅，煲粥公啊，佢叫做有米粥料。咁熱鬧嘅噃，嗰度有民信老鋪啦。呢度就係呢個唔知賣咩嘅嚇，賣飲酒嘅應該係。咁再嚟呢度咧就我上次喺度食順德菜嘅地方啦。大家有觀眾咧問我紅色葛根水究竟係一個咩古仔咧？其實就係源於呢度㗎啦。開間便利店，人哋未必喺俾你做嘅噃。咁同埋呢度就係鐘樓咯，就係呢度啦。鐘樓雪節咁嘅，上次咧我係真係想飲葛根水嘅，但係佢賣晒，有咗啲可樂咁所以我就講紅色葛根水就係咁解啦。呢個就係鐘樓啦。
鐘樓隔離就有呢個小食街，上次試過都幾好嘅，都幾好嘅。但係你話好正宗、好勁好食嗰啲，咁就肯定未至於㗎啦。講緊呢個古法鹽燻雞嘅做法，其實佢係賣鹽燻雞。嗱，裏邊仲有好多嘢食，入去睇下啦。上次我都經過，但係當時未有開得咁熱鬧嘅，又有煲仔飯咁啊，民信老鋪喎，嗰啲燈整到咁得意啊！食餐好嘅，同埋正到飛起，咁似我啲口頭禪嘅咧嚇，嶺南製造。咁啊，前邊呢度就係煲仔飯啦。咁啊，之前都想食噶啦。哦，原來呢個就係煲仔飯紅地蜆。咁啊，後邊就係酒館。呢個可惜睇唔到價錢啦嚇。仲有咩小朋友喺度玩盪秋千添，咁過癮。哦，先頭我哋咪經過嗰度咯。咪嗰度你。係嘅。哇！大煲佢個蓋雞黐住，咪俾人攞咗去。佢日日去整過佢咩？係咪先？真嘅。仲有咩遮狗肚魚？哦，煲仔菜咩？打邊爐啊！攞呢啲炭爐嚟打邊爐㗎。係啊。就攞過呢啲煲，細個嗰時。睇無間道咪有咁嘅咯。咩無間道？你屋企係咪咁㗎？不過一定要開窗啊！如果你喺個唔記得啦，好細個嗰陣。黐住晒嘅。哦，原來佢係有名頭紅地蜆，係順德一代名廚楊延顯先生嘅綽號。就係咁啦，餐廳裏邊嘅環境都幾闊落嘅，都有好多瓦煲喺度咯，可以攞個走啊！梗係唔可以啊，講笑嘅嚇。我呢度仲有個睇粵劇嘅地方喎，係嘛？回急工詞。哦。24年。又係呢啲舊屋啦，太多啦呢度，好多好多。呢度叫做元吉皇宮祠，冇錯。原來係咁嘅，因為太極音樂我唔拍攝啦，係有人喺度表演嘅。呢啲茶客就可以坐住喺度等聽曲。咁啊，而家呢個時候咧，裏邊嘅大戲已經開始表演㗎啦。咁基於版權嘅原因，我就肯定唔入去拍攝㗎啦。都係精彩，而且係免費嘅嚇。不單如此喎，一出到嚟外邊又有韓國菜食啦，真係隔離又係韓國菜啦，咁都幾新鮮嘅一種體驗嚟嘅。呢度係賣啲玩具㗎啦，真係好值得嚟一次嘅，係好多元文化都共冶一爐嘅。又有新派嘅咖啡店啦，又有傳統嘅粵曲咧，而且唔係。我會用裝假狗嗰3個字嚟講，唔係裝假狗嗰種嘅，係真係好古舊啊！呢啲係唔收錢嘅，最緊要自娛自樂嘅啫。咪又有一啲異國料理啦，影下相又得，唔使錢。中意消費使多啲又得，幾平幾貴都有得食。嗱咁好啦，今日我哋嘅影片咧都到呢度為止啦。老婆仲喺裏邊欣賞緊，我哋亦都係時候翻廣州噶啦。等佢欣賞完之後，咁啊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。如果大家喜歡睇啲嶺南文化新舊共冶一爐嘅嶺南天地，呢度絕對唔會令你失望。至於永慶坊咧，都係比佢做得要遲㗎，冇咁完善。永慶坊咧就睇粵劇嘅，呢度咧就睇醒獅，同埋都係有粵劇嘅。各位觀眾，下集見啦！有兩隻你要諗會有啦嗰啲。